modernization, modernized legacy application with database migration service. Our speaker, Joe Chen, is a seasoned software engineer with over 15 years of experience, currently working at Sun Hung Kai Publishing. Today, he will share how his team uses AWS database migration service to modernize legacy applications while maintaining the stability of the core system. Let's welcome Joe. 大家好，咁就今個 session 用廣東話嘅，咁就係我係 Joe 啦，咁新鴻基商場旗下會員計劃嘅 The Point 嘅 software engineer， 咁其實今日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咧，就係我哋點樣用 AWS 嘅一啲嘅 service 啦，去 modernize 我哋，去現代化一啲我哋而家現有嘅個會員系統。咁講一講其實而家 The Point 呢個會員計劃嘅現況啦。咁其實我哋而家 serve 緊300萬嘅會員，咁就cover 咗26個我哋新鴻基旗下嘅商場啦。咁呢啲會員其實可以喺我哋有個商場嘅嗰度消費，登記咗佢嘅消費嘅時候係會賺取到一啲積分啊。咁另外除咗喺商場嘅消費之外，我哋亦都會服務佢哋一啲譬如話係停車場啊嘅服務啦。咁其實會員嚟到商場消費嘅時候，其實佢哋都可以用佢嘅消費去換取一啲免費停車嘅時間。另外我哋創先河嘅其實就係喺新鴻基商場嘅停車場係可以做到一個充電嘅服務嘅。咁另外我哋亦都有提供一啲商場嘅獎賞俾我哋嘅客戶啦，咁可以用佢嘅積分去換一啲比較優惠，甚至係我哋 exclusive 嘅一啲優惠啦。另外我哋亦都會有同商戶去做一啲合作啊，咁同一啲外面嘅合作伙伴，譬如話我哋旗下嘅酒店啊、數碼通啊去做一啲聯動啦。咁兩邊嘅消費都可以賺取積分，跟住然後去換取一啲嘅優惠咁樣。咁其實2023年啦，The Point 就經歷咗一次好重大嘅 revamp 啦。咁其實我哋喺呢次嘅 revamp 其實有提供到一啲我覺得係 enrich 到，係可以豐富到我哋客戶嘅一個 experience 啦。咁例如就係 The Point Go， 我哋尊貴嘅客戶咧，咁其實我哋係會針對翻一啲高消費嘅客戶去提供翻一啲比較獨有嘅體驗同埋優惠啦。咁譬如優先訂演唱會飛啊，我哋The Point 喺新城市廣場嘅一個貴賓室啦，咁亦都係專係 for The Point Go 嘅會員去使用。咁另外我哋亦都有針對翻客戶，我哋商場嘅消費群嘅一啲佢哋每個人嘅一啲消費嘅記錄去調整翻，去推送翻一啲對於佢哋嚟講係最適合嘅一啲 content 或者嘅 rewards 去俾佢哋啦。咁另外我哋為咗推動我哋嘅客戶去做一啲消費，其實我哋都會鼓勵做一啲消費額嘅活動去提供一啲回贈去鼓勵佢哋做消費嘅。咁除咗客戶方面啦，我哋嘅營運其實我哋都有做到一啲嘅改進啦。譬如我哋會將我哋客戶嘅一啲 behaviour， 譬如話佢嘅消費啊，佢有冇泊車啊，佢有冇參與一啲活動嘅數據，全部都會stream 落去我哋嘅 customer data platform 嘅。咁去俾我哋嘅商場營運方去了解翻究竟我哋嘅客戶究竟需要啲乜嘢。咁另外可能大家都有聽過新聞啊 ，The Point 其實係曾經報過警，係捉過一啲人咧去偷偷地去改單，去係做一啲嘅消費記錄啦，去騙取我哋啲積分。咁其實我哋亦都
有做到一啲fraud detection 嘅改種咧，係可以好快咁樣去通知到我哋商場嘅營運方去調查一啲有可疑嘅一啲交易記錄。咁另外除咗in-house 嘅力量之外，其實我哋好多時都會揾翻一啲 third party 嘅 vendor 去提供一啲 solution 俾我哋，去再豐富The Point 整個生態系統，去提供更加多嘅功能俾我哋嘅客戶。咁其實喺呢個 The Point 進行一個 revamp 之前咧，其實個系統咧係好簡單嘅啫。你可以睇到嘅就係話，我哋而家其實 host 咗喺 AWS 上面啦。喺 EKS 入面其實就係有一堆嘅microservice， 譬如話會員嘅記錄啊、嗰本數簿啊，跟住有啲商場同埋商戶嘅一啲 catalog 啦。咁另外會連接住一啲商場停車場嘅管理系統啦。咁跟住我哋有一隻MySQL 嘅 database 同埋一隻 reporting 嘅 database 去做翻我哋嘅數據儲存啦。咁跟住 ALB Get Calvin， 咁就跟住出街就會俾我哋商場隻 app 啦 ，The Point app 啦。咁一啲 POS 嘅 system 我哋都會連接嘅。咁另外直接 Carpark 同Carpark 連接，同埋一啲我哋外邊嘅合作伙伴啊，同埋商戶我哋都會有直接有連接嘅。咁其實當我哋做呢個嘅改動嘅時候，其實我哋都有好多方面嘅考量嘅。第一，當我哋接受呢個系統嘅時候，其實咧呢個系統本身佢係寫得好緊密嘅啲曲。咁都係嗰句啦，牽一發動全身嘅。你如果需要喺一個寫得咁緊密系統嘅時候咧，加一啲 feature 嘅時候，你係需要了解晒佢成套系統入面所有嘅 logic， 改錯一樣嘢，其實都有可能會影響到26個場、100個停車場嘅一啲運作。對於客戶同埋商場營運會有好大嘅影響啦。另外其實始終都係一個面對緊出面市場嘅一個好競爭性大嘅市場啦。咁其實反應係需要好快，我哋要知道個市場需要啲咩，跟住就即刻提供俾佢哋。咁你可以考量嘅就係話呢個系統基本上都唔掂得㗎，一行曲都唔掂得嘅。咁你可以考量佢係一個 black box 一個黑盒。咁但係喺呢個黑盒之外，其實我哋都仲可以做啲咩咧？首先我哋喺手頭上，其實我哋有佢嘅 API specification， 咁就我哋可以從外部知道究竟呢個系統入面可以做到啲乜嘢。另外更加重要就係有 database access， 咁就始終數據就係基本上就係所有嘅我哋最重要嘅資源啦。咁可以了解到數據，基本上就可以了解到成個 business 嘅一個真正整體嘅需求。到最後當然就係有個測試場啦，咁就我哋可以試乜嘢都得。咁揸住晒呢度所有嘢之後，其實我哋就可以從呢個外部嘅方法去開始整合同埋做一啲我哋想做一啲新嘅嘢。咁我哋做嘅方法咧，其實就係用 CDC 去做嘅 Change of Data Capture。咁其實 Change of Data Capture 好簡單嚟講咧，就係話我哋數據庫入面，其實每一行嘅基地，你每做一個動作，其實佢都會有可能新增啊、更新啊，或者刪除一啲記錄啦。咁呢啲嘅動作其實全部都可以被截取出嚟啦，跟住然後將佢包裝成為一個 event 一個事件，咁就擺落去一條數據嘅串流入面啦。咁而串流出嚟嘅時候咧，其實就可以俾下游嘅一啲application 咧去消化咗佢，然後做佢需要做嘅嘢。好，咁我哋呢套 CTC 嘅 pipeline 其實成個 architecture 其實就係咁樣嘅。咁舊有系統入面會保留翻我哋舊有系統嘅 EKS 啦，同埋隻MySQL 嘅 database 啦。咁跟住我哋就會開始 get database migration service 嘅一啲 instance 同埋 task 落去。咁 DMS 其實就主要係 capture 翻database 入面嘅一啲 changes 啦。咁呢啲 changes
就會包裝成一啲 events，咁呢啲 events 就會擺翻落去一條 Kinesis 嘅 data stream 入面。咁呢個 data stream 咧就會俾下面嘅 Lambda 去吸收，咁就我哋唔會直接就將呢啲 data 咁就嘅 change 咧就咁射入去 database， 我哋會扭一扭先嘅。咁扭完之後咧，其實就會適應翻我哋新嘅 feature 嘅一啲 requirement 啦，懟落去一隻新嘅 database 嗰度。咁另外方便我哋做 search， 其實我哋都會將呢啲記錄咧射落去 OpenSearch。好啦，咁扭完呢啲 data 之後，我哋就會再將呢個 event 再包裝出嚟，跟住然後射落去 Kafka。咁 Kafka 其實就係可以你當佢一個集中點啦。咁跟住然後將呢度將呢啲 event 射咗去 Kafka 之後咧，咁其實 Kafka 嘅下游咧就可以 consume 呢啲 event 去做佢要做嘅嘢。咁譬如話啱啱你有提到嘅fraud detection 啊，一啲消費者活動嘅 engine 啊，同埋個人化資料嘅 engine 咧，咁其實佢都會直接同翻舊系統嗰度去做一啲溝通。咁成套嘢基本上就係有咁樣嘅三步。咁就 DMS Kinesis Lambda。咁再講多少少，其實每一個部件入面其實佢有啲咩啦。咁 Database Migration Service 其實就係一個 AWS 嘅 CDC engine 啦。咁其實佢係支援一啲主流嘅relational database 啦。咁就 MySQL、Postgres 啊、MySQL 啊、Oracle 啊嗰啲都識嘅。咁另外一啲 NoSQL 譬如話 DocumentDB 啊、Mongo 佢都食到。咁另外呢個就係講緊係佢個 data source。咁另外就係 data target， 其實佢亦都可以直接射翻落去主流嘅 relational database 啦。咁 Kinesis data stream 我哋而家用緊啦。咁其實 Redshift 啊、S3 啊呢啲佢都可以作為一個輸出咁樣去做一個target。咁 database migration service 咧本身亦都支援一個filtering 啦，咁就可以 by schema 同埋 by role 咁樣去做一啲嘅 filter 啦，咁亦都可以做一啲好簡單嘅data mapping。咁當你起一個 database migration service 嘅時候，其實你係會需要 define 翻一啲source 同 target endpoints 啦，咁跟住你會需要起一隻 task 咁就去 define 翻你究竟需要 listen 住邊啲 table 啊，要落邊一啲 filter， 跟住然後寫翻落去邊一個 target endpoint 嗰度。咁跟住又你會 create 一隻嘅 DMS instance 啦。咁 DMS instance 其實簡單嚟講就係一隻 EC2， 跟住然後就裝住 engine 嘅啫。咁跟住然後你就將呢個 DMS 嘅 task 擺入去隻DMS instance 嗰度跑。咁當你跑到呢個 task 之後咧，其實啲 event 咧，我哋而家呢個 pipeline 就會用 Kinesis data stream 啦。咁其實KDS 追求嘅就係高速啦。咁其實同埋可以做到一個無縫整合啦。咁就可以同唔同嘅 AWS service 啊，同埋 service runtime 去做一個嘅無縫整合啦。咁另外如果你係需要喺 application 入面使用到 KDS 嘅話咧，咁你都可以用翻 SDK 去寫一啲或者去 consume 翻一啲 event 喺條KDS 嗰度。咁另外 Lambda 啦，咁 Lambda 其實就 service runtime 啦，咁就可以好無縫咁樣整合翻唔同嘅 AWS 嘅 event source 同埋 data stream 啦。咁佢最大嘅優點其實就係非常之 scalable 嘅。咁你需要用幾多你就派幾多出嚟，咁同埋你用幾多就俾幾多。好，咁呢度就係其實就係我哋對 Point 而家整套新嘅 revamp 咗之後嘅一個 data pipeline， 同埋之後一啲嘅feature enrichment 之後嘅 architecture。咁其實都跑咗咁耐，即係都跑咗2年啦，咁就踩咗嘅伏都唔少嘅，咁就今日同大家去分享一下我踩過啲咩伏啦，呢個咁就同埋就希望大家唔好踩呢個伏嘅。好啦，咁DMS 咧其實本身一開始咧上手係有少少嘅係有少少 steep 嘅，我自己覺得。咁所以咧我會建議大家一開始嘅時候
start from small， 咁就揀一兩個 table 或者係揀一啲你知道需要點樣做conversion 嘅啲 table 啦，去試咗先啦。咁就你可以 limit 咗一開始 stream 幾多 data 出去嘅，咁就慢慢去加上去。另外有啲嘅 data type 咧，其實譬如話 blob 啊呢啲 large data 咧，其實係 DMS 係未必可以做到原生嘅轉換嘅。咁其實呢啲你需要做轉換嘅時候，你需要另覓途徑去做啦。咁另外 cross region 呢樣嘢就大家小心啦。DMS 其實我會建議data source 同埋即係 DMS 嘅 instance 咧係擺喺同一個 region 入面跑。如果唔係，大家會好痛苦喺 configuration 上面。咁另外啦，當你跑個 DMS 嘅 task 嘅時候，你就要及住翻 DMS instance 嘅使用量，咁就使用量太低嘅時候，咁就可能你嘅 instance 太大，咁就嘥緊錢啦。但係調翻轉頭，如果佢 DMS 用量其實枕住都已經50%、60% 嘅時候咧，其實當佢打爆咗個 instance 嘅時候，其實係會影響到你條 pipeline 嘅穩定性嘅。咁所以要慢慢其實要 close 去及住佢哋嘅DMS 嘅使用量，特別係 CPU 同埋 port。好，咁跟住DMS 都唔係萬能嘅。要考慮一樣嘢就係話，萬一你嘅 data source 或者你嘅個 migration 嘅 destination 咧做 maintenance 嘅時候，呢個 DMS task 係會停嘅。咁始終啦，我哋而家呢個 business 做緊嘅 CDC 其實係好需要一個real time 嘅 reaction。咁其實呢個DMS 嘅 pipeline 其實係唔可以斷嘅。咁所以我會建議大家都會考慮一樣嘢，就係話，如你需要係入住，即係做一個 DMS 嘅 event 嘅 subscription 啦，咁就萬一見到佢個 DMS task 係有一個 failure 嘅情況之後咧，就經過 SNS simple notification service 啦，去做一個 subscription。除咗 send email 之外，好多時咧其實 DMS 嘅 task 係可以自動 restart 跟住又自動 recovery。咁就建議大家吉翻一個 lambda 咧去 restart 翻個 DMS task， 多數都 OK 嘅。咁就睇翻你哋個 test case， 睇翻你個 use case 啦。咁喺成個 data pipeline 其實我哋都會要求快啦，都會要求 real time 啦。咁用 DMS 其實可以快嘅地方咧，其實當你接 Kinesis 嘅時候，你係會希望啲 event 快得嚟之餘係可以平衡處理嘅。咁平衡處理要達到呢樣嘢咧，最緊要就係將你每一個嘅event set 翻一個啱嘅 partition key。咁譬如話，我哋會用我哋嘅 member ID 去包裝翻，去 tag 翻每一個嘅 member event 同埋 transaction event 啦。咁就去令到佢哋可以喺 Kinesis data stream 入邊咧排翻喺啱一個相對應嘅 shard 入面。咁每一個 shard 其實係可以 parallel 咁樣去執行嘅。咁所以當你有大量嘅 member 嘅同時間有動作嘅時候，咁就可以 sparse 開呢啲所有嘅唔同嘅 member 嘅 record 去做一個 parallel process。咁當然啦，快得嚟都唔好太快呢個咁就有一樣嘢要留意嘅就係話你除咗個 data pipeline 你上游嘅 data 你要考量之後咧，下游嘅 system 咧可唔可以食到啲 event 咧，食唔食得切啲 event 咧，都係一個考量嚟嘅。咁就記得就睇翻下游 system 嘅一啲CPU 啊 RAM 嘅使用量啦。咁如果下游係 scale 唔到嘅時候，咁你就需要喺Kinesis 嗰邊做一啲 throttle 啦，或 Kinesis 或者 Lambda 嗰度做一啲 throttle。咁用 Lambda 咧，其實都有一樣嘢要注意嘅 idempotency 嘅意思係話每一個 message 當佢重複執行嘅時候咧，整體上面係唔會影響到個
數據嘅完整性嘅。咁點解要特別提呢樣嘢咧？KDS 同埋甚至 Kafka Standards 嘅 SQS 嘅Q 咧，其實佢每一個 message 咧都係 at least one delivery。咁呢個係 AWS 嘅 design 嚟嘅，佢起碼會 send 一次落去 Kafka 嗰度嘅。咁你係需要確保到呢個 message，當你重複接收、重複執行嘅時候，係唔會影響到成個系統嘅data 嘅完整性。咁其實AWS 亦都有提供一個library 叫 Power2 for Lambda 啦，去俾大家確保翻你嘅 message 即使重複收到嘅時候，都唔會話會重複執行。好啦，咁 Lambda 本身都有限制嘅，有啲極限喺度嘅。每一次執行最多15分鐘，最多 memory 10 G。咁另外其實仲有其他嘅限制咧，就唔講咁多啦。咁其實如果你知道你嘅 business logic 係會行多過15分鐘嘅，甚至有可能會處理好大量嘅 data 嘅時候咧，可以另覓途徑去消化呢啲 event 嘅，譬如話動 EC2 機啊，用 ECS 啊，甚至 EKS 去動 port 啦，都可以去處理到呢啲 event 嘅。好啦，咁到最後都係錢嘅 concern 啦，用得 AWS 其實最 concern 都係錢嘅啫。咁就Lambda 嘅 memory 大家都需要去睇一睇嘅。有可能一開始你 allocate 好多 memory 俾個 Lambda 嘅 runtime 啦。咁但係當你長時間行嘅時候，其實你會知道個 Lambda 咧到最後會用幾多 memory 嘅，可以調翻低佢嘅呢個。咁就另外 number of shards of 個 KDS 其實都會影響到你個 spending 嘅。咁到最後啱啱有提過 DMS 個 instance 嘅 size 其實都會影響到錢嘅方面嘅。呢度係一啲嘅 documentation 同埋 blogs 啦。咁其實會提翻大家究竟點樣用 DMS、用 Kinesis、用 Lambda 係一個best practice 啦。咁其實冇 link 都好，其實大家 Google 就係 best practice Lambda、DMS、Kinesis， 咁就基本上揾到㗎啦。好啦，咁到最後多謝大家聽到呢度啦。咁少少嘅賣貨時間啦。咁其實The Point 咧而家就serve 緊26個摩，嚟緊就觀塘嘅3部目都準備會加入埋 The Point 㗎啦。咁就歡迎大家 download The Point， 咁就過嚟消費，咁就同埋用下我哋啲服務，咁就多謝大家先呢度。Thank you, Joe. We are taking a lunch break now. Please come back at 2 p.m. and don't miss the trivia time. 大家記得2點鐘翻嚟咧，我哋有個有獎問答環節，可以攞啲 AWS 嘅禮品嘅。記得2點鐘準時翻到就得啦，喺呢度。